你可以食 fish and chips 㗎喎。咁啊，今日嚟到呢度買呢個海南雞，試一試大家講非常好食嘅，同埋買呢個牛腩。牛腩嘅咧就有蘿蔔嗰個啦，同埋有一個係馬拉嘅咖喱嘅。咁啊睇下，正啊！呢度啲姐姐好好㗎，所以咧你同佢講咧，咁你嘅要求咁佢哋都通常都俾到。正啊！好啦，我哋翻嚟啦，個鏡頭一 pan 咧，就梗係主角嘅海南雞啦，嗱幾靚，咁啊亦都有好特別嘅薑蓉啦，同埋呢一個sauce啦，最正咧就係呢個馬來咖喱牛腩啊，我哋特登 order 嘅，咁啊呢個油飯係另外計，即係自己俾錢啦，咁佢就送咗兩個飯俾我哋，哇！你睇個雞幾靚。我咧就冇叮，因為啱啱買翻嚟，都我見佢仲熱嘅，咁所以就冇叮。好味。呢個咖喱試下呢個飯，因為我冇叮啦，所以比較硬身少少，但係叮咗應該係好嘅。同埋佢個飯唔太腍得滯，我好怕食軟飯。咁個雞就好靚啦，真係喺佢個皮嗰度咧，嗱大家睇下，咁可能睇唔到，佢有咗層啫喱咁樣嘅。到好靚，咁咪試一嚿先，試一嚿啊！呢嚿，係好味。大家不妨啊去買試下，唔好俾佢個鋪面呃咗，因為佢鋪面係哈利法嗰個fish and chips 嘅，咁但係佢門口有個牌咧，就一樣有寫住海南雞飯啊咁樣。我去嘅時候咧，我就見到有個男仔都係叫咗個海南雞飯，一個人喺度食嗰條海南雞飯，真係跟飯嘅，即係真係一個碟頭啦。咁所以咧就好大碟我見到，所以大家不妨真係嘅去試下嗰度嗰啲阿姐咧，好好人㗎。你同佢講攞少少薑蓉咧，佢係會俾嘅，因為有啲店鋪咧唔會額外俾多個薑蓉嚟㗎，你多少少都冇問題。咁所以你哋可以係啦，12蚊99個嗱海南雞飯，平過好多地方啦，係咪？試下 ，OK， 好，拜拜。